今日呢，我哋兩個呢又嚟行呢一個烏蛟騰啦。咁今日我哋行邊條線呢？威傑領隊，我哋今日行邊啊？傑西九。今日呢，我哋就行呢個船灣環湖。咁好啦，依家呢就預備起步啦。依家呢，我哋就向住九擔租方向進發。今日好熱鬧啊！係啊，俾緊我哋一次啦。係，我同你哋啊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好多年都冇落。我哋做一條我哋行咗15分鐘，又嚟翻呢個位啦。跟住我哋今次都係行下路，因為如果行上路呢就唔啱嘅。我哋今日行呢個船灣環湖，就由下路呢邊入。行咗半個鐘，我哋就到下苗田啦。咁而家我哋繼續揾翻上次紅石門嗰個入口。紅石門嗰個方向啊？係啊，就係去翻都係上次嗰條路啦。OK， 我哋繼續跟呢度入。我哋轉出嚟呢度呢，就上大同啦。係啦，我哋就而家正式上大同。其實呢條路都得嘅，呢條路喺苗三古道嗰度上嚟嘅。咁呢條路我哋頭先行嗰條呢就快啲。上大同呢條路源源不絕嘅石河，係。繼續加油努力。有咩？哦，係啊，小燈籠。開始好天咯喎。行咗55分鐘嚟到大同。好，我哋繼續沿住呢條船灣環湖郊遊徑。行咗1個鐘頭15分鐘嚟到觀音塘，繼續沿住郊遊徑向呢一個鹿湖洞出發。我哋呢依家就嚟到紅石門坳啦。寫住有紅石門啊！上次我哋都係喺呢度落紅石門。紅石門啊！好多絲帶啊！此路通過紅石門啦，就係由呢度。喂！哇，係喎！哇！依家啲山友好好心啊！嗱，佢寫埋通去紅石門啊條線，有個牌添啊！但係我哋今日呢就唔落紅石門啦，上個星期已經行過啦。我哋今日呢就去環湖，就預習下聖誕假期我哋出呢個鬼手，測試下我哋今日嘅速度先。11.3，我哋嚟到標距處2613位置。我哋回望後邊呢度呢，就係橫嶺啦。頭先我哋經過嗰邊一路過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向住我哋環湖嘅方向出發。我哋依家已經去到鹿湖洞。依家望出去嗰度呢，就係橫嶺啦。下邊係船灣環湖。今日天色就一般啦，就有少少蒙查查。到鹿湖洞，哇，好熱鬧！今日人人講一句你想話。仲有11 K。仲有11公里就去到大美督啦。成班靚女啊！係啦。係，咁我哋依家呢要再過去呢邊個雪水狗，繼續。對面嗰度呢，就係跌死狗啦。咁我哋會過咗去嗰個山頭之後呢，就屈翻過嚟揾翻條路接翻郊遊徑嘅。
咧就係印洲塘一帶啦。嗱，離遠嗰度咧，嗰度就條壩嗰度咧就係紅石門嗰條壩啦。啊，好靚！嗱，對面呢一座山咧就係跌死狗啦。我哋依家過去。2個鐘頭3個字，嚟到跌死狗。Hello， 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就唔係出鬼手嘅，我哋今日係預演定呢一個出鬼手嘅路線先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落呢一個跌死狗啦。Hello， 小心啊！呢個係跌死狗啊！唉，呢個山好過癮啊個名。係啊，跌死狗啊！係啊，香港好多山啲名都好過癮嘅，又有餓死雞，又有跌死狗。好 OK 啊！慢慢落啊！一陣。哦，OK。係啊，呢一帶啲石都紅。石咧好紅啊！哇，好靚啊啲石啊！呢個係魚滾石啊！哦，魚隕石，哦好。有少少似個魚頭咯。Hello。嗱，依家我哋喺跌死狗嗰度落緊山，小心啊！好企嘅呢度，差唔多要直逼咁。不過好彩佢啲石都唔係話好跣，咁就 OK 嘅條路都。唔係使乜叫跌死狗啫？係啊，真係好直啊！呢度唔係講笑。差唔多接近90度嘅直逼。好，係啦，跟住我哋沿住呢條路繼續前進。依家我哋喺跌死狗嗰邊兜咗個圈，返轉頭。探完路之後呢，我哋依家就出返嚟加油徑啦。出返嚟加油徑啦。嗱，我哋就出返嚟荃灣環湖加油徑啦。呢度呢，上返嚟就係鹿湖道。我哋依家向住呢個方向出返大美督。Hello。係啦。耶。1點半，我哋嚟到呢個告示牌呢度，去大美督仲有10.5公里，3個半鐘。鹿湖道呢就仲有半公里啫，我哋而家就出返大美督啦。沿住呢個荃灣環湖加油徑呢，一路可以欣賞住沿途荃灣嘅風光。橫嶺啦，下邊係荃灣湖，雙晒金邊好靚。嗱，我哋已經到達呢個鵝髻頂啦，見到嗰個沙丘啊，飄出嚟呢就好似隻鵝個鵝頭咁啊，所以呢度地方呢就叫鵝髻頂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向住呢個長排墩方向出大美督進發。沿途都係呢啲浮沙碎石路啊，都唔係太易行啊。所以我哋就要今日要預演一次，就等下個禮拜我哋出鬼手嘅時候回程呢個路況可以順暢啲，順便測下個時間要幾耐。冚唪唥都冰塘路啊！接返加油徑之後呢，我哋行咗1個鐘頭10分鐘，
嚟到呢個位置，去大美督仲有6又4分3公里，繼續。嗱，原來呢個位置呢先至係鵝髻頂，頭先呢擺咗個烏龍。嗱，依家呢個望出去呢個就真係好似啦，呢個鵝頭啦、鵝頸，跟住呢個鵝身。啊，今日天氣好呢，就影得好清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出返大美督啦。3點鐘，我哋嚟到長排墩，咁距離呢個富霸呢就好近啦。咁但係距離大美督呢都仲有6公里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啊，繼續。嗱，我哋接返郊遊徑之後呢，行咗2個鐘，3點半，終於出返嚟富霸啦。我哋今日超額完成啊！出返嚟霸就 OK 啦。哇，係幾開揚呢度。嗱，落到嚟富霸，景色都唔錯，不過可惜呢就爭少少太陽。呢度就船灣淡水湖啦。好天嘅話呢，景色都好正㗎呢度。4點鐘，我哋終於行晒呢30條標啦。好，而家出返大伯啦。好啦，出返大伯，我哋就去搭巴士啦。我哋今日嘅環湖旅程就結束啦。拜拜。